你哋最熟悉嘅兄弟國度，我係一仔，而家係一仔視頻時間。我哋今日又介紹我哋嘅呢個 IO 遊戲啦。我哋呢，我已經玩到第11個地圖，我哋而家去玩啦，俾你哋體驗下高超人嘅技術。呢個軒仔我打到第4關就佢玩多過我噶。然之後咧，我見嘢去到勁啲嘅時候就唔好再用嗰個光波，你就用劍，因為劍嘅傷害力係高好多，等佢大範圍打。然之後咧，見到啲天使，記住你一定要用刀配埋呢個狼人爪。狼人爪咧，佢可以直接令你飛到好高，追住嗰啲嚟打。我冇聽唔小心咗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打佢哋。比較難打。嗱，我哋已經見到佢哋就快見底佢哋血啦，我哋就繼續打嘅。然之後咧，打埋隻天使就得啦，我哋到下一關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一關咧就係好似一個升降梯咁慢慢落去，呢啲好煩嘅，成日都讀啊。呢啲你要用呢把劍咧打佢哋。就唔要咗而家，走！我哋去下一層。哇！佢哋真係搞偷走，小心死我添，粗心大意。而家咧，我哋繼續去打啦。嗱，你睇呢度，佢呢樣嘢就會成日偷襲嘅，我哋要一齊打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開始打啦。我哋呢度咧會有啲天使加埋佢哋一齊打，有可能我都唔知打唔打過啊！我哋而家開始打，用呢個爪飛去打天使，哇，秒殺咗喎！哇，大波死鬼啦！打！然之後我哋而家咧就廣告啊吓。我哋等個廣告走咗先，有少卡。我咧以為轉向住。到而家有少長嘅呢個時間，我哋開始打啦！衝！打天使啊！打！嘣！打！殺！打！呢度有人要搞偷襲，哇！肥肚男喺度要攻擊我哋喎，係咪激光炮定咩？我撞到你，原來打！衝過去開始打佢哋，打死佢哋，係。之後咧，記住如果呢個時候記住就。一定要用刀，因為佢傷害力係高好多嘅。第9關開始我就建議你哋呢就要開始用呢把大刀啦，因為直情你哋而家錢應該有好多。之後我哋繼續打天使，我見用大刀呢係因為呢度嗰啲天使啊，嗰啲長槍嘅人呢好煩嘅，好似隻天使咁，一勁煩。之後我哋而家落去下一層，哇打！呢個大 boss 都好煩嘅，打衝出去，打！哇，好爽啊！點解大 boss 淨係加7個啊？就高啲就好啦。走落去下一層，打！肥肚男，打！像肥仔咁，勁煩，又渣又煩。因為呢啲長槍嘅人成日搞偷襲㗎，會喺下一層等咗直接飛咗嚟篤我哋，所以小心啊！我之前就試過殘血嘅時候就直接俾佢搞偷襲殺咗。唔該，我哋跳翻上去用狼爪殺翻去，嘣！爽啊！而家我哋下關啦。仲打我哋而家已經去到第11地圖嘅第7關，最近都冇點升級啊！呢個好煩噶，你一打呢就會即刻掂到熔岩，所以你一定要一直用狼爪維持喺空中打佢哋，
唔係嗰日就好容易死嘅啦。個肥肚腩就瘋狂將你彈走，你睇差啲死，好彩我用狼人爪及時飛走咗。哇！個肥肚腩自己跌咗熔岩就死咗。哇！暴錘撞喺度，打！希望今次唔會死，打！高超技術，打！啊死咗添啊！海關真係難打，咁多熔岩，又快又難打，一打就死嘅關。所以我哋今次唔好成日死，我哋今次試下可唔可以一次過贏晒？打！我頭先差啲掉牙，好彩我哋夠快啫！哇！好彩冇事，想差啲就會死亡。就去下一個，打！衝！天使怪，佢打天使怪最煩嘅佢就一齊收集我，有啲粗心大意咯。就打肥肚腩冇煩咯。如果你覺得好玩嘅時候，記住喺留言區，喺留言區嗰度呢就要講啦。我遲啲呢會 send 條 link 出嚟嘅，喺留言區最上面嗰度會 send 條 link 俾你哋，你撳落去就有得玩噶啦。記住你哋可以去主畫面，記住畫面登入帳號，咁樣你哋呢就可以呢上次玩到幾多關，你哋就可以打到幾多關嘅。裏面仲有超多嘅唔同遊戲，我哋而家要翻主畫面先試下。遲啲我就會教你呢，佢係點個設定係有咩用噶。我哋呢今日嘅呢個玩就完畢咗呢，記住一定要用嗰把刀啊！聽日翻。拜拜。我見啊，爸爸。